嗨，咦，改咗 intro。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呢，我哋呢就唔捉 Pokemon 住啦。咁呢，我哋揾咗隻好正嘅 Apps 遊戲啦，唔係 Apps 遊戲啦，就係數碼暴龍啦。咁呢，佢啲角色大致上相同啦。我就係記得幾隻喎，我記得阿古獸啦，同阿古獸咯，嚇親朕啊！我記得幾隻嘅，即係因為細個都有睇啦，但係都唔係好記得晒。咦？點解倒轉咗嘅？倒翻轉，咁得意嘅。咁呢，我就試唔到抽嘢俾大家睇啦。咁呢，我有隻巨雞獸啦。佢呢抽嘢好好喎。你唔滿意嗰個數碼暴龍呢，即係叫佢再抽一次。我數碼器呢，有甲蟲獸同巨雞獸，咁我哋試一次先。呢隻 Apps 都係新，咁我哋新聞1開始。咁呢大致上呢，都係用呢個自動技能㗎啦。呢啲，喂呀！唔好搶我鏡頭，唔係搶對白。呢啲大致上都係放置式遊戲嚟嘅。然之後我喺度 AFK 咧就 OK 啦。因為呢，捉 Pokemon 要出街啦，但係捉數碼暴龍唔使出街喎，咁所以呢，喺屋企無聊嗰人都會捉下數碼暴龍嘅。我而家，我驚我冇拍咋。喂呀，快啲啊！我趕住出去做介紹啊！你又唔好慶祝你，唉！耶 level up！ 大家覺唔覺呢隻 game 有啲似呢個有殺氣圖畫？我就覺得幾似嘅。有紅寶石好似可以抽嘢。哎呀，唔夠喎！唉，唔緊要。咁呢個 Apps 呢，就係台灣嘅 Apps 嚟嘅，都好少人玩啦。大家可以玩下嘅。咁就係咁啦。今集時間就差唔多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段 video 呢，就記得呢段 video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條 link 呢，你自己喺Play Store 吧 Apps， 我唔知 App Store 有冇啊。喺 Play Store 度打數碼暴龍就揾到啦。就係咁啦，拜拜。